呢個陽台咧，真係有35平嘅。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呢個陽台嘅天花呢度啊，4個角全部都睇睇啊，都冇有甩皮啊或者漏水啊滲水呢啲嘅，牆身整得好好啊，上邊嗰啲管都好新嘅啊。咁佢呢度啊，仲其實都可以打翻個衣櫃，呢度係做咗一個即係放翻洗衣機嘅機位，就上邊可以打翻個衣櫃啊，即係將啲管包起身咧就好靚嘅啦。佢呢個業主咧仲做埋呢個係放喺地面度洗被啊、洗衣服嘅，即係佢因為冇做咗呢個晾衣缸嗰啲嘅，但係所有嘢都有嘅。你睇下好乾淨，仲有呢個佢設計咗呢個下水槽，好有科學嘅，即係唔會有積水嘅。你即係落水嗰陣時咧，或者排水嗰陣時咧，呢個全部都冇積水嘅，所以呢個下水槽設計得好科學嘅。你都可以望到所有嘅嘢，真係呢個都冇呢個滲水，好新。你可以望到又夠大，35平你可以望到前邊嗰個木棉花酒店，呢個係下晝嗰陣時嘅光線，非常之好。木棉花酒店、華潤大學，仲加埋呢個貝翠絲學校，就喺呢個山兜過去少少咧，就貝翠絲貴族學校啦。一邊嚟睇下呢個園景，非常之靚。所以你睇翻呢個小區咧，性價比超高。呢啲就係早期嘅樓王位置，136平，3房，2個洗手間，2個廳，廳都好大，陽台都好大。就主要呢個係單價都唔到1萬嘅，所以咁你就感興趣嘅老細就可以聯繫我啦。因為呢啲戶型唔係講隨時都有嘅。呢個樓層都唔錯，呢個中間樓層，你都可以望翻呢度，真係你坐喺呢個陽台度飲下午茶，同朋友傾偈啊、打麻雀啊、燒烤啊，全部都得嘅。前邊就係艾美酒店，又去沙灘又好，去海島，全部都好舒服嘅呢個。所以再重複一次就係呢個係價錢200幾萬。而家就5折，最好嘅戶型，中間樓層，視野非常之好，又新淨，所以感興趣嘅老細聯繫我啊！今期嘅內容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